26年3月12號，今日終於有位啦，因為4點2就到啦。元氣康怡入咗啦，牙籤、筷子、紙巾、水，呢個薑、豉油、七味粉都擺埋出嚟，和沙比、羹、QQ 曲落單，係啲手好慢啫。嗌咗2個茶餐，跟住再嗌咗呢個12蚊，同埋呢個3件23。呢度啲 wasabi 係超辣，啲辣個壽司啦。咁我加埋豉油同埋七味粉，咁滯啊！個係鮮度嘅，呢個係嗰咩葱鹽葱3罐啊，應該係吞拿魚，覺得吞拿魚。一個茶餐就全部都係三文魚，我嗰個茶餐就全部吞拿魚。呢個12蚊3嚿抵，一個小雞，一個青魚，一個唔知咩木參。我就用最低個殼，驚倒瀉，唔知啊。呢度啲蓋好容易開，易過壽司粒好多。嗰度實得滯，加大量綠茶粉同七味粉。我就嗌同一隻辣吞拿魚，佢係全部普通三文魚，唔同做法。呢個係個蝦餅，有埋呢個沙律醬。到你喺下邊大阪燒醬魚，佢個沙律醬皮好大兜，絕對足夠一塊。個蝦餅醬魚燒到好食，夠熱，即整出。我撳係咪都係咁慢？大力啲，係都係咁慢。佢唔係啲魚辣，係啲一粒粒呢啲嘢辣，再加七味粉辣，七味粉同綠茶粉，唔加啲提子都得，多件垃圾。銀會員先至有呢啲，要佢取票都用銀會員。試下呢啲薑，呢度啲薑都好食過壽司粒，清晒，好味，夠辣。